各位議員，我哋而家進行第六份嘅口頭質詢，喺呢度以立法會名義歡迎有關政府官員出席今日嘅會議。下面請梁安琪議員對有關口頭質詢作出有關嘅介紹。多謝主席。局長、副局長，我諗你代表局長係旅遊局係拉屎一次啊嘛，好開心見到你啊！非法旅館嘅問題咧。在澳門已經是存在了很多時了，雖然政府在2010年頒布了禁止非法提供住宿法律以作打擊，但經營者針對的法律不足之處以及更隱蔽的手法去經營，令到政府未能夠真正打擊到其的營運，市民仍不時咁受到咧呢個問題嘅困擾。近日有本地嘅報章亦都大篇幅咁報導非法旅館嘅經營嘅狀況，更揭開入住嘅全程。報導咧表示，經營者以住宅嘅市場嘅價格啦，租住嘅價格嚟租用某區嘅住宅單位作為呢啲經營嘅場所。豐厚的收益呢亦都呢是令人驚嘆的。現時的非法旅館的招攬客人的過程呢亦都是非常之謹慎，做法呢亦是相當地隱蔽。非法旅館呢一般呢是存在在那個住宅樓宇，如果大廈的管理是鬆散啦，更容易呢就成為罪惡的溫床。過去亦曾在非法旅館內發生多宗嚴重的罪案，其複雜的人流出入亦會影響嚴重地影響周圍的衛生環境，加上其沒有合法的防火安全設施，萬一發生火警後果就不堪設想。可以肯定，非法旅館對市民的日常生活以及生命財產的安全是造成了嚴重的影響。第三斜撇2010號的法律禁止非法提供住宿，生效到現在亦都已經有四年了，非法旅館仍都未杜絕，甚至還有增加之勢，所在的範圍亦都由以前由新口岸一帶延伸到北區。當局呢亦都應適時咁檢討呢個法律，加強針對性嘅執法措施，確確實實咁打擊非法旅館提供住宿嘅違法行為。鑑於此呢，本人呢向當局提出以下嘅質詢。第一，對於非法旅館嘅經營模式呢係越趨隱蔽性、多樣性，當局有啲乜嘢針對嘅措施去打擊？坊間普遍質疑當局對非法旅館的執法力度是不足的，當局有如何的回應呢？今後又將如何改善呢？第二，對於第三斜撇2010號法律禁止非法提供住宿已經生效了四年，但非法旅館的問題是依舊存在甚至惡化，當局如何正視和是否會修訂該法律，更有效地打擊非法旅館，有沒有定出修法的時間表？多謝。政府文局長作出有關的回應。多謝主席。各位議員，其實自這個禁止提供非法住宿這個法律在2010年8月13日生效，到我們最新的數據就至到2014年嘅2月16日咧，咁我哋旅遊部門其實聯同一個跨部門嘅一個工作小組咧，係非常之緊密合作嘅。我哋合共咧係進行咗845次嘅一個聯合行動嘅，而巡查嘅單位咧係包括係總共係涉及咗係2046個咁多嘅。咁當中咧，我哋有部分咧係的而且確發現咧係冇
跡象係顯示佢係非法住宿嘅一啲單位嘅，咁所以有啲咧我哋就係歸檔咗，即係唔再跟進。有部分咧我哋巡查嘅時候咧，我哋係覺得係需要再跟進嘅。而我哋封印嘅單位咧，到現時為止咧係總共係463個單位嘅。而當中咧，咁我哋除咗呢463個單位之外咧，咁佢有12個咧，我哋係曾經係再次封閉嘅。咁所以咧，重犯嘅情況咧，我哋暫時嚟講咧，都我哋初步嘅評估咧，唔算係一個好嚴重嘅一個即係重犯嘅情況。咁但係咧，我哋會繼續跟進呢一個情況嘅。咁而對違法者咧，咁我哋當然亦都會係進行一系列嘅一啲制裁行動嘅。咁或者今日咧，都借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去到亦都交代一下咧。咁其實而家嗰個分佈嘅情況係點樣咧？咁其實咧喺其實我哋由2010年開始執法到依家為止咧，我哋嘅主要嘅非法旅館嘅嗰個分布咧，新口岸區咧大概係佔咗35.6%，而港澳碼頭區當然就係我哋講緊嘅國際中心呢個區域咧，咁大概係佔28.6% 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一個皇朝區啦，咁就係13%。咁北區同埋氹仔咧都係各佔4%左右嘅一個情況嘅。咁其他區域咧，即係每一個區唔係話有即係可能係有個別嘅單位咧。咁呢個咧就其他區域加埋咧就大概係14%左右嘅。咁所以其實大家都見到咧，其實我哋一路喺執法嚟講咧，都主要咧係喺呢個新口岸區同埋呢一個嘅港澳碼頭區咧，係可以話係最主要嘅呢、這個即係、就是、個非法旅館嘅情況。暫時嚟講唔係見到一個好大規模嘅一個轉移到另外一啲區域，咁但係當然係需要繼續跟進呢一個情況啦。咁而處罰方面咧，咁我哋亦都係喺咁即係一路以嚟咧，咁我哋都即係已經完成咗個卷宗方面咧，係總共處罰咗334個即係嘅人士嘅。咁當中咧包括咗咧158位係經營者啦，47個咧係我哋所謂嘅招攬者，即係街上邊或者係喺賭場裏邊咧，去到招攬一啲人入住呢啲非法住宿嘅單位啦。有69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嘅控制者啦，即係我哋唔能夠話認定佢係經營呢、這、一個，但係咧佢係有呢個單位嘅控制權嘅一啲人士嘅。咁仲有60個咧就係一啲所謂嘅唔同我哋合作，即係所謂不合作嘅不合作義務者咧，咁我哋喺法律上咧，亦都有一個處罰嘅一個程序。咁總共咧係334個一個處罰嘅。咁為咗有效咁打擊呢啲非法住宿嘅情況咧，咁我哋旅遊部門咧其實喺一不定，即係我哋不斷咧係做一啲定期一啲檢討啦。咁同埋我哋會係評估嘅成效，亦都會調整我哋嘅一啲工作嘅部署嘅。而為咗更加深入咁去了解佢哋嘅情況咧，我哋亦都係不時咧係同呢啲受影響嘅一啲社區嘅居民啊嘅組織啦，或者係甚至其他嘅團體咧係保持一個溝通嘅。以往嚟講，可能多數咧就係會係即係呢啲居民團體咧係想嚟我哋旅遊局嗰邊去到溝通嘅。咁其實最近喺近年咧，我哋即係近呢兩年咧，我哋都調整咗我哋工作咧，係我哋嘅同事咧係會多啲落去區嗰度。咁其實今年1、2月份咧，有兩次咧，我哋都係落咗區嗰度去到做一啲嘅實地嘅考察啦，同居民嘅會面啦，同埋係了解究竟其實我哋打擊呢個非法住宿嘅一個情況係點樣，聽取居民嘅意見，因為我哋都知道咧係同居民的合作在這個打擊這個非法住宿這個情況是非常重要的。咁除此之外咧，我哋都已經開設咗一個24小時嘅投訴熱線啦，仲有一個網上嘅投訴嘅專業嘅。因為有時咧，可能佢哋唔係咁方便，唔係咁想同我哋面對面去到提出嘅話咧，咁亦都有一啲比較上係即係比較上容易啲嘅渠道，令到佢哋唔一定話係要親身或者係出面嚟到投訴，我哋都係可以有機會咧係即係得悉佢哋嘅一啲情況，亦都方便啲居民去到作一啲舉報嘅。與此同時咧，我哋都係不斷咁製作一啲嘅無論係海報啊、單張啊，甚至一啲宣傳短片咧，去到提醒一啲業主咧，係慎防佢哋嘅物業咧係被用作咧係提供呢個非法住宿嘅。因為其實咧，我哋封印單位嘅時候咧，最大受影響或者係受呢一個嘅即係可以話係蒙受損失嘅咧，係業主自己本身嘅。咁我哋亦都喺從另外一方面宣傳咧，我哋都向旅客方面咧係加大力度宣傳啦，特別係我哋內地嘅旅客咧。是要他們希望他們能夠選擇入住一些持牌的酒店除了我們自己做宣傳之外，也透過廣東省或者其他一些合作的一些單位，即是一些內地的旅遊局去做這些宣傳的。
咁隨住我哋嘅部門嘅架構重組之後咧，咁同埋我哋嘅人員編制擴充咗之後咧，咁其實咧我哋都係即係提供向我哋嘅自己嘅稽查人員咧，亦都係提供咗一啲專業啲嘅培訓啦，亦都係令到佢哋咧喺搜證方面啊，喺其他調查方面咧係能夠係更好地去到執行佢哋嘅任務嘅。咁其實咧喺過去三年裏邊咧，我哋行政當局咧都係投放咗非常之大量嘅資源去到貫徹非法提供住宿呢一個嘅禁止非法提供住宿呢個法律嘅，亦都係嚴厲咁打擊咗呢非法提供住宿嘅活動，可以話咧係關停咗咧一定數量嘅一啲我哋嗰啲單位嘅，咁最主要我哋希望咧能夠透過呢、這個即係封印呢啲單位咧，係截斷佢個供應源咧，咁令到咧能夠係即係有效咁樣去到遏止呢一類嘅活動嘅。咁但係咧，我哋隨住我哋打擊行動嘅增加咧，同埋我哋跨部門嘅一啲合作咧，咁非法提供住宿嘅運作咧，亦都變得更加隱密嘅。咁現時咧，我哋查獲嘅非法提供即係所謂嘅非法旅館啦嘅住宿者咧，大多數咧亦都係一啲活躍於賭場啊，或者賭場周邊嘅一啲活動嘅人士嚟嘅，或者係甚至咧有部分咧係涉及一啲違法嘅行為嘅。咁所以喺我哋嘅即係我哋嘅部分個案裏邊咧，亦都有啲單位咧可能係甚至係一啲案發嘅場所，我哋都見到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嘅內部嘅評估咧，就係覺得咧非法提供住宿呢一個涉及嘅問題係非常之廣泛同埋複雜啦。咁呢個問題嘅解決咧，亦都係可以話係一個環環相扣，係大家係需要係唔同嘅部門嘅一個參與嘅。咁所以咧，其實一直以嚟咧，我哋喺打擊呢個非法提供住宿呢個方面咧，係除咗我哋旅遊局自己嘅執法之外咧，亦都係同警務部門咧係維持一個非常之緊密嘅合作嘅。無論係我哋嘅聯合巡查，發現一啲非法住宿嘅情況，我哋係會即時採取相應嘅行動之外咧，咁亦都如果係警務部門佢哋發現佢哋喺佢哋嘅其他打擊罪惡嘅活動即係嘅行動方面，如果係發現有非法提供住宿嘅情況咧，咁亦都係馬上通知我哋，無論係三更半夜或者係任何時間咧，咁我哋都會即時咧係派員落去做一啲跟進嘅工作啦。有需要嘅話咧，如果真係認定係非法提供住宿嘅單位咧，亦都係馬上去到做一個封印嘅工作嘅。咁至於如果我哋係，譬如我哋喺我哋自己嘅巡查當中發現呢啲非法提供住宿嘅單位裏邊係有一啲罪惡嘅情況嘅話咧，罪案嘅情況嘅話，我哋亦都會係同其他部門咧馬上係通報咧，咁等佢哋咧係同即係引用其他嘅法律咧去到處理呢一啲嘅有關於即係罪案嘅一啲嘅情況嘅。咁我哋我哋亦都同法務部門咧係不斷咁樣去到溝通啦。咁一直咧都關注住坊間對於非法提供住宿呢個法律嘅一啲意見嘅。咁當然咧就喺從一個處罰嘅角度咧，禁止提供非法住宿呢一個嘅法律咧，咁個罰則咧，我哋相信喺行政方面咧亦都係唔輕嘅，因為嗰個最低嗰個罰款咧就係俾經營者同埋一個控制者咧係由20萬起至到80萬即係呢一個咁嘅範圍之內嘅。咁除咗處罰之外咧，其實亦都係比較我諗可以話一個大嘅措施咧，就可以封印咗單位啊，甚至係斷水斷電啊呢啲咁嘅行政處罰咧。其實喺現時我諗其他嘅法律當中咧，係呢個係比較上係我哋覺得係比較有效嘅。咁當然喺上一次即係2010年討論呢個法律嘅時候咧，釘契呢一個嘅措施咧係被否決咗嘅當其時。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覺得咧，如果係有即係要修改呢個法律咧，再加大呢個即係罰則嘅話咧，咁其實咧，我哋相信咧喺現行澳門嘅法律框架上面咧，我哋要睇一睇，因為當中咧唔單止涉及一條法律嘅，咁其實亦都涉及其他嘅，即係譬如係唔係真係刑事化，咁當然亦都牽涉到刑法典或者係甚至係其他民法典嘅其他嘅一啲條文，咁所以我哋相信咧這個咧係需要係真係同呢個即係我哋同法務部門咧係即係再加深研究，其實我哋而家不斷咁樣溝通緊，咁然之後先能夠係作一個綜合嘅考量。多謝主席。楊安琪議員。多謝主席。局長咧，頭先你所講嘅一大堆數字啊，所講嘅一切咧，我都覺得係即係我都好同意、好認同嘅。但係咧，係點解會一雞死一雞鳴？你封咗呢度，第度又嚟㗎啦。咁係咪你哋嗰個查嗰個數字咧，其實係咪一個準確咧？咁我相信咧有好多我哋而家呢啲傳媒報道嘅咧，我諗都比較真㗎啦。佢哋亦都影到好多入邊嘅情況啊，
呢度我有一本嘢，我一陣間都會交俾局長嘅。咁係咪會唔會當局頭先你都同我講咧，就係同大解釋就係同跨部門嘅合作啊，同警方啊，會唔會你哋呢個合作機制會唔會出咗啲問題咧？咁點解你哋合作打擊，但係亦都而家喺個傳媒嘅報道啊，實質上事實上呢個非法旅館咧，亦都真係越嚟越多嘅。咁如果發生咗人命啊，有案件嘅罪案發生咧，我諗對我哋個旅遊城市嘅形象咧，亦都有一個唔係幾好啦嚇。咁亦都希望局長咧，同一啲跨部門嘅政府部門啦，真係要真真正正咁合作去做咯。咁我覺得頭先你講嘅嘢咧，我哋都議員咧都會理解嘅，但係事實上咧。不是真的這樣，希望你們真的查一查，多謝。好，請問局長回應。多謝梁安琪議員 的一些意見的，其實呢當然我們不能夠說，當然非法提供住宿這個情況呢，我們剛才都解釋過，其實是一個非常複雜的一個情況，當然我們都希望能夠加強我們跨部門合作之下，能夠更好地去解決。因為但是我們都相信，其實在過程當中，我們和居民的合作是非常重要，其實我們在這一方面都會加強的。那我們也都當然你說有這些情況出現，我們都不希望繼續蔓延，所以我們其實在近年隨著我們的稽查人員的增加，其實我們是一直加強這些工作的。還有就是其實可以跟大家承諾，就是在我們的工作當中，這個是放在非常重要的位置。還有就基本上我們每次都是，尤其是在一些大節假日，因為我們相信大節假日那個所謂的經濟的誘因是會更加強，所以在這些大節假日之前或者大節假日當中，我們的行動是會加強的，不等於我們平日是不做我們的工作，是平日有一定的工作的情況，甚至是我們也都是跟警方是有一個非常良好的一個溝通，但是大節假日大家都會加強這方面的工作，因為那個經濟誘因是更加大的。當然就其實我們在過往是開通了不同的一些投訴渠道之後，我們其實都發現有部分的投訴是比較真確的，有部分的投訴可能真的會只是、的情況就是可能普通的住宅見到可能有些人拖著一些夾進去，他們又覺得是非法的旅館，也都是提出投訴。有些我們發現是一些勞工宿舍來的，甚至是有其他的情況出現的，所以我們在我們巡查當中，我們每一個個案每一個投訴我們都會做跟進，我們無論是匿名的投訴或者是具名的投訴，其實現在我們的工作我們都會是做出跟進，都會是、跟進去調查的，但是也都未必是所有這些投訴都真係即係確認係非法嘅住宿單位嘅。咁當然我哋都留意到媒體嘅一啲報道啦，咁我哋亦都係做一啲跟進嘅一啲工作嘅。咁所以喺呢方面咧，我諗我哋喺今日咧可以同大家承諾咧，就話喺呢一個工作對於我哋旅遊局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亦都會係繼續加強嘅。多謝主席。好，陳美儀議員。多謝主席、局長、各位官員。我想跟進一下這個口頭質詢的。其實第一個問題就是說是否政府執法力度不夠，第二就是問到底是需不需要修法，或者是修法的時間表的。所以我就因應這個問題想問一下，但是政府有幾個問題先，我先問一下。第一就是說現在政府也有些稽查人員去巡查的，我想問一下現在到底有多少人是在做這個這樣的巡查工作呢？還有呢，咁佢哋係點樣嘅方式去巡查咧？係咪係按翻 office hour， 即係朝九晚六咁樣去巡查？呢個係一個問題。另外咧就係、你咧就話有向啲旅客做宣傳嘅，咁我又想聽一下，即係跟進一下，到底你用咩方式去宣傳咧？咁啲旅客會唔會去到嗰啲地方，即係揾唔到某一啲嘅標示嘅，佢就知道係一啲非法旅館
即係呢啲咁嘅，我又想聽一下。另外咧就係、是、特別喺節假日咧係特別多，即係正常就係節假日咧會係多啲呢啲咁嘅情況。咁節假日又有冇巡查人員去查咧？呢、這個另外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是、因為咧我哋唔能夠採取一啲被動嘅方式，應該採取一啲更積極嘅方式去打擊呢個非法旅館啦。咁啊想問一下你有冇去問一下即係嗰啲大廈嘅管理處有冇去發啲問卷問一下佢哋有冇可疑或者喺佢個大廈度有冇自己管理員都懷疑佢有啲非法旅館咁咧？如果靠啲政府部門巡查人員去每一個單位查咧，的而且確咧就有一定嘅困難嘅。但係頭先你都講得好清晰，其實咧集中喺新口岸區啊，即係國際中心皇朝大廈，即係嗰一區嘅咧，有成77% 咧就都係即係主要係集中喺呢一區啦嚇。咁其實你有冇就係問嗰區嘅管理員去提供一啲嘅線索俾你咧，好過你每日咁樣派幾多人去巡查？呢啲都係想跟進一下嘅問題，唔該。宋碧琪議員，多謝主席，局長，你哋好。咁其實對於呢個非法旅館嘅問題啦，其實我哋嘅團隊亦都跟進咗好耐。咁亦都喺我未做呢個位置嘅時候，咁亦都係曾同貴局亦都開過好多次嘅會，關於呢個問題。咁其實而家嘅非法旅館咧，正如局長所講，其實而家係隱蔽咗嘅。人士係有轉變嘅，同往時立法嘅嗰個普通嘅遊客，到現時嘅賭場揾食嘅一啲嘅人士啦。咁其實對於呢一個嘅隱蔽性咧，其實對於行政當局嚟講咧，喺打擊上咧，其實會存在一定嘅困難。第一，作為一個行政嘅當局，你哋入屋搜證存在一個困難。雖然而家有同警方去合作，咁但係你哋嘅巡查唔係次次都係同警方一齊去，即係你哋而家嘅夥計係有一 team 人落去。咁但係問題就係喺呢度出現咗問題啦，就係喺嗰個打擊上咧。如果要跨部門去合作，會存在一定嘅，即係唔係咁即時啊，需要有一個時間上嘅合作，所以亦都係令到呢個打擊咧係存在一定嘅困難。所以為此，亦都係坊間亦都係一直係要求局方要去檢討同埋修改呢一個法律。咁其實由嗰個施政辯論嘅時候，我亦都問過司長，就係對於呢個法律嘅檢討時間，具體係幾時？雖然你話咗係今年會係啟動呢個檢討，但係喺幾時可唔可以明確少少，俾市民有一個清晰嘅時間？咁第二就係、是、我亦都認同呢一個非法旅館唔係單一部法律就可以解決嘅一個問題。咁所以其實亦都係需要加強同其他部門嘅一個合作。咁其實喺呢一個嘅其他部門嘅合作上咧，其實需要留意嘅一點就係，因為呢個涉及到一個比較大嘅問題，一個租賃嘅問題。往往就係因為有啲嘅一啲嘅公司啊，或者人士啦，將呢一啲嘅房屋租俾呢一個遊客。但係我哋法律係明文禁止係租俾遊客嘅。咁所以喺呢個租賃上面，有冇方法可以加強呢一個嘅監管咧？譬如推動財政局，因為佢哋涉及到有一個申報嘅程序。可唔可以同佢哋溝通一下，喺呢一度點樣去加強呢一方面嘅監管咧？令到有一個嘅即係想去作出呢一個嘅租任嘅一啲人士咧，可以有一個嘅知識啊，或者係有一啲嘅恐懼喺度啦。咁最後一點咧，就係、是、我亦都期望就係話可以盡快啟動呢一個修法嘅工序，因為事實上亦都存在有一啲嘅唔合理嘅地方。謝安廷議員，多謝主席、局長、各位同事。咁講起非法旅館咧，咁其實都困擾咗我哋澳門都好耐噶啦。咁係亦係我哋澳門嘅一大特色。咁喺呢方面咧，其實我哋都訪問過好多人，市民都好。咁其實係最主要係有兩點。第一點咧就係執法力度，執法力度第一啦，啱先都同事都講過啦。你哋有時要跨部門，但係跨部門嘅合作，同埋第二就係呢個阻嚇性。當你做非法旅館嘅人咧，咁佢哋係
對你哋嘅阻嚇性，佢哋係唔驚。特別有啲國內嘅人，佢哋租住再租住嘅時候，當要捉到嘅時候罰嘅時候，佢都翻咗大陸，對佢都冇阻嚇性。可能佢轉頭又換過第二個人落嚟。咁喺呢方面咧，就直接影響到執法力度同埋嘅阻嚇性，變咗咧就越嚟越好似貓捉老鼠咁。你去嗰度我就捉你，去嗰度捉你，但係我哋嘅人手配置有冇咁多咧？咁變咗亦係值得思考嘅。咁喺罰則方面，啱先局長都有解釋到，因為唔可以判刑啊，有冇刑事化呢方面啊？咁其實喺呢方面咧，當可能有刑事化嘅時候，可能就你哋都唔使咁辛苦，可能會直接嘅阻嚇性會大咗。咁喺呢方面咧，就希望局長咧就多啲思考一下，令到唔好非法旅館係我哋澳門嘅特色。多謝。麥瑞權議員，多謝主席，阿局長。咁咧，其實環保啊，講源頭減廢啊。咁其實咧，我喺呢度係想跟進一下梁議員嘅第一條題目裏邊咧個問題咧，後屘當局如何回應，今後又將如何改善？咁其實局長你哋都有答案，因為頭先你回答梁議員個問題嘅時候已經講，你會截斷呢個供應源。咁啊啱啊，源頭減廢之後，咁使咩時候去處理咧？咁截斷供應源咧，呢個問題講就容易啦，咁做就難啦。咁大家咧個焦點就係頭痛醫頭，腳痛醫腳。而家就飛下旅館，我就飛下旅館。咁咧，大家有冇諗到？其實局長你好多次，我見你好多。最近喺傳媒提及到承載力嘅問題，其實源頭就係你承載力爆標嘛。你其實應該你話截斷供應源，咁你即係揸得死你冇遊客嚟又唔掂啊。咁點為之截斷呢個供應源咧？嗱，咁我諗呢方面咧，你喺承載力裏邊咧，可能要做一個統計嘅調查研究。啊，究竟即係我哋嘅遊客量嚟幾多？目前而家我咁多間酒店分上中下，即係幾多浸，我唔知呢個行業啊。即係佢嘅需求自由行嘅點，邊啲人係住咩酒店？你計下呢個數量，將個量化，再計睇睇而家嗰啲房租，假日嘅時候去到幾千蚊一間房，正唔正常？咁你其實會推論得到我哋嘅承載力，講酒店啦，住房咁平唔平衡？唔平衡就一定咧，就你截唔斷呢個供應源。咁你點搞呢？正如頭先阿鄭議員講，咁你只得嗰度又唔搞得嗰度，你幾多人手去搞呢？咁啊頭痛醫頭，腳痛醫腳，成個社會一黃金周咧就亂曬龍，咁係唔得嘅。咁所以喺承載力問題，我希望你哋咧應該著眼啊。咁而家點樣改善呢？咁其實大家講啊，區域合作啊嘛。咁澳門係一個世界旅遊休閒中心，唔係終點啊嘛。咁嚟博彩嘅應該啦，呢個係我哋主產業。咁其實可以引導佢同周邊地區啊，譬如過到去橫琴、中山、珠海，去江門都得噶。啊，咁你啲人可以上面住完翻落嚟，再玩多兩鋪，浸完温泉落嚟，再玩多鋪都得噶。咁其實呢啲政策係整體，我覺得你哋而家就係有問題，你就針對住呢個問題，冇諗遠啲。如果諗遠啲，即係食藥都唔會，醫生開一粒藥俾你，中醫西醫都唔會一粒藥，梗係一劑藥嚟醫好你嘅。散咁啲人去珠海、橫琴、中山啊、江門啦、啊，江門有咁多地方，係嘛？咁你睇下，即係我啲組織你哋去睇下周邊地區嗰邊咧，同佢哋聯下做你哋嘅橋梁。咁你嗰個承載力咧，就壓力冇咁大啦嘛。啊，咁我諗你即係睇睇承載力個問題好啲，喺解決啲嘛。仲有就係民宿嘅問題咧，要著緊啲。唔該，請問局長回覆。好。好多謝幾位議員嘅一啲提問嘅，咁首先講講人手方面啦，同埋係即係我哋幾點鐘去巡查啦。咁咧就其實人手方面咧，我哋而家係因為經過我哋嘅即係招聘之後咧，而家我哋稽查人員係有54位嘅。咁但係咧，但係呢啲稽查人員咧唔係朝九晚五點九咁去到做巡查嘅。我哋其實咧，我哋都係即係基本上咧，我哋係有一個唔能夠講得太具體啦，咁但係咧就係喺我哋嘅即係嘅工作當中咧，係有一啲分配時間，因為我哋大部分我即係除咗巡查非法住宿之外咧，咁當然有其他嘅場所，我哋係即係我哋監管之下嘅場所啦，我哋都需要巡查。
咁咧就我哋係唔基本上咧唔局限於我哋嘅所謂嘅文職上班嘅時間嘅。咁大部分嘅我哋嘅巡查咧都會係夜晚黑進行啦，甚至係凌晨時分去到進行嘅。咁所以咧，咁每一次嘅呢啲嘅啊，如果係講呢個提供非法住宿，即係呢個禁止提供非法住宿呢條執行呢條法律嘅巡查嘅話咧，我哋每一次都會同警務部門一齊去嘅。咁因為就係因為嗰、那個啊、比較特殊性啦，同埋咧亦都係。即係唔知道，即係我哋譬如我哋去到呢啲咁嘅單位度，會唔會有其他即係除咗你話一般嘅，即係我哋即係定性為遊客去到即係入住咗呢啲嘅地方啊，定係話有一啲嘅即係同即係其他嘅問題有關嘅一啲人士喺裏邊嘅話，或者甚至一啲逾期逗留嘅人士或者其他情況咧，咁所以每一次嘅巡查咧，我哋都係同警方係一齊去到做呢個執法嘅，因為呢個亦都要保障翻我哋自己嘅人員嘅安全啦，咁所以咧就係有呢一個咁嘅做法嘅。咁至於關於我哋嘅一個宣傳方面咧。咁其實咧，針對旅客嘅宣傳咧，咁除咗我哋係喺澳門本身佢入到嚟之後有小冊子去到派發俾佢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喺內地咧係展開一系列嘅宣傳嘅。內地嘅即係通過網上嘅平台，譬如好似微信啦呢啲咁嘅平台，或者係一啲電視嘅平台，我哋都係有做呢、這個即係呢個宣傳嘅。咁最主要嘅宣傳咧，就希望咧能夠係提醒佢哋咧係要即係嚟到澳門係要安全地咧係入住一啲合法嘅旅館。同埋，如果係即係入住一啲非法旅館，可能對佢哋造成嘅一啲嘅損失嘅。咁喺當然咧喺即係關於我哋同一啲嘅居民嘅合作嘅話咧，咁其實咧就我哋我哋而家嘅合作咧，咁同一啲唔同嘅團體咧，亦都包括咗一啲嘅大廈嘅一啲管理嘅一啲團體嘅。咁所以因為我哋都覺得咧，其實咧我哋喺我哋執法當中咧，我哋就尤其是喺新口岸區係非常之明顯咧，有大廈管理委員會嘅，即係有一啲所謂管理處嘅一啲樓宇咧，佢相對嚟講咧，佢發現呢啲非法住宿嘅單位嘅情況咧。係少啲嘅，或者即係佢哋有一即係嗰個情況係即係有好明顯嘅改善嘅，反而咧係冇呢啲嘅即係冇啲管理處啊，或者係真係即係有好多有部分嘅呢啲單位咧，有即係呢啲大廈咧，基本上咧係即係任人出入嘅話咧，嗰個情況係比較係更加差嘅。咁所以我哋係不斷咁咧係同呢啲大廈嘅管理處啊、管理嘅委員會啊，咁係即係有一個良好嘅溝通，因為我哋都知道咧，其實咧呢啲係會比較上係真係佢哋每一日都見到有啲咩人係出入入咧，係可以更好地咧提供一啲即係資料俾我哋，更好去到做一個打擊嘅。咁所喺我哋嘅到現時為止咧，咁我哋警務部門除咗我哋同治安警察局嘅合作咧，咁其實咧同司警咧都有一系列嘅合作嘅。司警喺佢哋嘅打擊罪案嘅同時咧，咁亦都會通知我哋，如果發現有非法提供住宿嘅情況咧，佢哋係會通知我哋嘅。咁所以除咗我哋即係大家可能以往個印象咧都係我哋同呢個治安警察局嘅合作，但其實咧司警方面咧亦都有一個非常之緊密嘅合作嘅。咁到現時為止，我哋可以講咧，其實我哋同警方嘅合作咧。都是一個良好的合作嚟嘅。咁當然我哋即係會有時咧，就係即係我哋互相咧未必會係提早通知我哋幾時去到做呢啲巡查，因為咧我哋都希望將巡查嗰個嘅嘅情況咧係盡量唔提早通知，希望嗰個消息咧係盡量保密啦。咁因為呢個咧，我哋大家都係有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合作咧，去到互相配合噶啦。咁至於關於嗰、那個租任的問題咧，其實借今日機會咧，亦都想提一提咧，亦都想即係帶出一個情況咧，就係我哋發現咧，有好多時咧，呢啲咁嘅非法提供住宿嘅單位咧，佢係即係名義上咧係澳門人租嘅，咁唔係即係所謂即係好多時咧，就係唔係內地人租或者係外地人租嘅。咁好多時咧，我哋發現嘅情況咧，就係呢啲所謂嘅即係承租人咧，係一啲澳門人。咁我哋查證嘅時候咧，發現咧呢啲澳門嘅居民咧，就向我哋提，即係向我哋講咧，就話啊，佢哋行過街或者唔知喺邊度就撞到某一啲嘅內地人，就咁佢哋話想即係內地人就向佢哋表示咧，想喺澳門租屋。咁然之後咧，咁佢哋咧就話啊，收咗佢哋即係少少嘅一啲所謂嘅一啲錢啦。咁然之後咧就幫佢去到租呢啲屋嘅。咁但係咧喺呢一度咧，我哋都想喺即係帶出咧，其實咧，如果就算雖然話佢哋係同我哋講話係即係佢哋係幫人哋租屋，咁但係咧呢一啲人士咧，其實係會承擔一個所謂嘅單位控制者嘅呢個責任嘅，因為咧其實喺法律上。
上邊咧，承租人咧係有呢個單位嘅控制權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嘅調查情況當中咧，雖然佢哋話即係向我哋即係公稱咧，就係話係佢哋係即係只不過係即係受咗少少嘅金錢而幫人去租屋，但係咧喺法律上嘅責任咧，佢哋係不能夠逃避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呢一啲人士咧，咁我哋亦都係將佢認定為咧係有對單位咧係有擁有控制權咧，係而咧單位嘅控制者咧個最低罰款咧，亦都係由20萬起至到80萬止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希望咧今日能夠喺即係今日嘅機會咧，亦都同大家交代咧，其實雖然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咁但係咧喺我哋執法過程當中咧，我哋都唔會放過呢啲咁樣嘅人士嘅。咁喺頭先麥瑞權議員咧都提出咗我哋關於呢、這個即係可唔可以所謂嘅一程多站即係去到將一啲即係係因為嗰、那個澳門嘅可能唔夠供應量，即係酒店唔夠供應而驅使到一啲人去到即係入住呢個非法住宿嘅單位嘅話咧，咁其實我哋一路咧都同一啲鄰近地區咧係保持一個良好嘅合作啦，所謂就推廣一啲叫做一程多站嘅旅遊路線嘅，包括咗最近我哋亦都同橫琴有一系列嘅合作嘅，咁所以你話喺呢個關於呢個旅客嘅護送、客源嘅護送方面咧，咁其實呢個咧係有一個長客，即係一個長期一個合作嘅一個情況，咁所以咧就同今日都可以同阿麥瑞權議員都講翻咧，其實咧我哋同無論同我哋嘅鄰近嘅珠海，無論同我哋嘅廣東省其他地方，包括咗江門啦，咁包括咗中山啊其他地方咧，其實有一個良好嘅合作機制嘅，係有客源護送呢一樣嘢嘅。咁但係咧就即係我哋嘅自己嘅問題咧，唔能夠即係單單即係轉嫁咗俾人哋啦。咁我哋都需要去到解決我哋自己內部嘅問題嘅呢、這個。至於關於嗰、那個嗰、那個修法嗰方面咧，咁呢個咧就唔單止我哋旅遊局單方面嘅，我諗呢個必要咧就同即係我哋會繼續同法務部門咧一路咧就去探討，同埋咧亦都係即係希望尋找一個更好嘅一個方法，究竟係從加重罰則方面，即係一個所謂嘅行政罰則方面咧，定係從一個刑事化方面咧？我諗呢個咧係一個比較上複雜嘅問題，需要咧係真係即係一個比較大範圍咁樣去到大家互相去到檢討，而且咧就睇下究竟邊一個取向咧會係更加係合適咧，咁然之後咧先至能夠係正式去到即係決定咧即係需唔需要喺現階段嚟講修法，定係喺呢個修法方面係朝邊個方向去到修法？咁今日咧未有一個定案嘅，咁所以咧就喺即係我諗容許我哋同法務嘅部門繼續跟進，繼續去到探討呢一個問題。多謝主席。好，各位議員，今日嘅口頭質詢咧，我哋一共做咗6份。咁我哋總數係15份，聽日我哋仲有9份嘅口頭質詢。咁喺依度咧，多謝政府嘅官員出席。咁我哋今日宣布咧就散會。